Hello，大家好，大家好啊！Sam 周街走，今日阿 Sam 嚟到呢個黃竹坑站啊。咁我左手邊呢個係 C 出口嚟嘅，呢一個就係 Southside 嘅商場。咁啊，今日同大家逛一逛啦，係咯。而家係晏晝嘅1:35啊。右手邊就係 New Balance， 呢度就有間 Nike 嘅。Bossini 啊，Asics 啊，呢一邊都係啲體育用品啦 Skechers、Adidas。Dr. Kong 啊，呢間就賣啲香薰嘅，啲白蘭花嘅香薰，我見到有啲係可以 refuse 嘅，呢度係。隔離就係啲賣首飾嘅咯，呢一邊就係啲金行，周生生。呢一間就女裝嘅頭飾啊咁樣嘅，幾靚喎呢間，賣啲帽啊，女士們嘅頭飾啊，有啲首飾嗰啲賣添。呢度係 Sport B、NSB 啊，呢度係。門口就有啲蛋糕嗰啲賣嘅。中間而家就有個 playground， 就唔係俾小朋友嘅，係俾啲狗仔入去玩嘅呢度。好開心啫！啲狗仔節日到嚟呢度。呢間係西丁村屋啊。呢一間就叫做海邊走啊，賣啲食品啊、紀念品咁樣嗰啲咯，係咯。有啲果酥啊、豆奶酥啊。側邊呢度有間 coffee shop。你行咗呢度咪又要行翻後面傻佬？呢間又係賣啲精品嘅。呢間我記得喺呢個德福廣場有間分店嘅，賣啲好似本地嗰啲文創咁樣嗰啲精品，有啲食品咁樣嗰啲賣。咁啲雜錦嘅蛋卷。係咯，包裝落嗰啲心思，有啲設計味咁樣。呢間就賣鞋㗎啦。呢間叫華宴食府啊，酒樓嚟嘅呢間。24/7 Fitness， 呢度有間西餐廳。
哦，呢一間賣啲戶外用品嘅。呢間啊，呢間賣啲羊毛嘅製品嘅係咧，嗰啲披肩啊咁上下嗰啲。呢間就賣男女裝嘅，呢間叫 Son of King 啊，我記得喺尖沙咀呢個 K11嗰度好似有間分店。又係呢間賣玩具嘅 Designer Figures 嘅呢間玩具店啊。而家入邊多咗少少文具賣添啊！呢間係有啲盲盒啊嗰啲。呢度係 H 啊。對面呢間就係賣啲女裝嘅，入韓國嘅品牌嚟嘅呢間係女裝鞋咯。生日快樂，開開心心。呢個位置都有個 Pop Mart 嘅玩具販賣點啊！呢個就叫做。呢度就有間賣首飾嘅。隔離呢度周大福啦。上到嚟呢一層係 L2啊。呢度就有啲食肆啦。呢間係叫段崇晶啊！呢間有啲四寶麵啊、三寶麵嗰啲。四寶麵就108蚊，哇都唔平喎一碗。三寶麵都講緊94蚊一碗。有啲嫩嘅五花牛肉麵嗰啲講緊86蚊一碗。哦，係啲台灣料理嚟嘅呢間段崇晶。呢邊都係啲食肆啊。呢間係啲韓國餐廳。呢間叫山洞食堂，呢間叫做，都係食啲韓國嘢啦，係咯，啲燒肉啊咁樣嗰啲。呢度有間蘇哥清湯腩。日本嘅配眼鏡公司。前面都係有啲女裝啊。再上就應該有間英皇戲院㗎啦，已經係。
我哋上去睇一睇啦，係啦，順道嚟到啦已經，呢度都係啲女裝。唔買啦。呢一層就 L3，有間英皇戲院，呢度有間叫綠茶餐廳嘅，都係食嘢多咯。呢一層都係應該就係呢度就有間賣啲毛毛公仔嘅。呢度入去就好似一個 food court 咁樣嘅。呢度都有啲餐廳嚟嘅，呢間係。快圖美啊！呢度有間賣曲奇餅嘅，隔離係啲健康產品。行入去就係City Super。呢度又有啲銀行啦，賣酒嘅。呢間就係賣雪茄。呢度係 Uniqlo， 我成日都話呢個 Uniqlo 咧係香港而家呢個市道之下咧，嗰啲商場咧最大嘅租客啦，我都話，因為你知道佢每一間鋪都好大咧，同埋好多商場都有佢嘅鋪頭，所以我成日覺得佢都真係幾重要嘅，對於我哋香港而家呢個零售業嚟講。呢度有啲髮型屋。都係女裝咯。呢度有間叫做王子飯店嘅。OP Beauty 啊。呢間就賣啲奢侈品啊、名牌包包咁樣嘅呢間係。落到嚟就有間麵包店。有間 Hallmark 咁啊，賣啲紀念品啊、賀卡啊嗰啲鋪頭。呢間係生活提案，咁啊即係呢個日本城啦。幫手咧去攞翻嗰個有間賣寵物用品。呢度係啲髮型用品嚟嘅。
有間教小朋友捉棋嘅。呢度就有啲醫務中心，呢度有啲音樂學校啦。對面就有間冒險樂園，我都喺對面買咯。有啲中醫診所啊，呢度好似龍本坊咁樣嗰啲咧。側邊就呢間係教呢個小朋友芭蕾舞嘅。呢邊我記得係有啲類似啲補習中心啊、畫班啊咁樣嘅。呢間好似係教呢個跆拳道嘅呢間鋪頭。咁啊，但係今日就熄咗燈，入邊可能未開。呢度就有間匯豐銀行。呢一啲都係啲食肆嚟嘅。呢間叫瓊芳冰室啊。唔係啊，我喺度㗎。側邊呢間就係呢個加拿大國際學校啊。瓊芳呢個係冰室，係啦。呢度有一間西餐廳。呢度又係有個 food court 嘅，叫賢食社啊！呢度係咯，佢都類似啲大家樂啊、美心 MX 咁樣嗰啲鋪頭。呢間都係啲補習中心，隔離呢間叫做南安茶社啊，呢間叫做冒險樂園。有間莎莎，呢間就賣啲曲奇餅嗰啲嘅。上品啊！呢度就變咗呢個夾公仔機啊，扭蛋機啊！呢間應該係都好多後生仔入去。呢個商場係應該寵物友善嘅，我見到有好多人都推住啲狗仔啊。奇華餅家呢度，玩具站。黃月啊，賣呢個餅嘅。呢度有間英皇餐廳啊，係啊。哦，原來呢度有一間嘅，因為我上次喺皇后餐廳啊，我上次喺北角嘅廣運城食過去一間，都唔平㗎，普普通通嘅嚟嘅啲嘢，遇見小麵。
呢度就有啲賣啲小朋友嗰啲書籍啊、啲玩具啊咁上下。呢度行入去就係麥當勞，同埋一間應該係啲中式嘅酒樓咯，有名堂呢間。呢間係啲日本餐廳，入邊就有埋麵包賣嘅。賣啲健康產品，隔離都係啲西餅店。呢間就賣蘋果產品嘅，隔離有啲pop up store 啦，賣啲果酥嘅。呢間就係賣啲毛公仔㗎啦。呢個韓國超人氣手信，好似啲夾餅咁樣喎，係咯，牛油夾心餅乾啊，哇都唔平喎，165蚊一盒嘅喎，呢個係叫 Milky Shop 啊，呢間叫做，呢一間嚟嘅。佢要冷凍嘅，係咯，要結住。隔離有啲 coffee shop，呢度係偉倫電腦喎，有啲賣電器嘅。呢度就有間日本嘅女士嘅內衣嘅專門店嘅。呢度係做 SPA 嗰啲鋪頭。呢度都係啲美容中心。呢度就有啲賣小朋友嘅用品嘅。呢一層都普遍係啲美容嘅美甲嘅，呢間係美甲中心。呢一間都係咯，類似啲美容中心。呢一間就食呢個日本拉麵嘅。呢度都係啲食肆嚟嘅，呢啲茶飲店。前邊有啲賣雪糕嘅 yogurt 嘅。呢間又係啲西餐廳，有間花店。呢間係啲酒莊啦。側邊呢間就賣啲淨水機嘅，都係女裝。呢個商場都算係幾多食肆嘅，係啦。呢度都係啲係咯西餐廳咯。
呢間係啲日本嘅品牌嚟嘅，賣啲女裝啊，同埋啲小朋友嘅服飾。呢間係啲茶飲店。中庭位置就有個裝置啦，新年裝置。咁啊，但係我又覺得好似有啲係咧，巷巷地啊，冇乜特別，好精彩嘅地方，好普通。呢度係啲寵物美容，同埋有啲寵物用品入邊都有得買。呢度都係啲 coffee shop， 都係啲西餐廳。隔離都係嗰啲髮型屋咁上下。呢間又係賣啲寵物嘅用品嘅，嗰啲衫仔啊，係咯。嗰啲周邊產品，有間家私鋪添。呢度有啲小朋友嘅衫仔，入邊有啲公仔 Jerry Cat 嗰啲公仔。好，咁啊又同大家行咗呢個黃竹坑站側邊嘅 Southside 呢個商場啦。咁啊，多謝大家收看，大家記得 like and share 同埋呢個支持訂閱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